今個冬天我去咗東北嘅3個地方：黑河、延吉同埋哈爾濱啊。雖然我最後嘅點係哈爾濱啦，但係因為我知道1、2月仍然會有好多朋友過嚟啊，所以我就出咗哈爾濱嘅片先啦。原來住中央大街真係比住喺其他位置方便好多噶。我住呢間如家中央大街店無窗房呢，呢個窗假嘅，300零蚊到啫嘛，真係唔貴啊。廁所呢，佢都係採用乾濕分離嘅設計，而且亦都係好大噶。沖涼房呢邊呢，就真係有個窗啦，不過開唔到嘅。好啦，酒店嘅 room tour 呢，就到呢度為止，我哋即刻去燒克庭園啦，因為酒店對面就係啦。哇，咁多人嘅，好，等我聽朝一早再過嚟，趁佢冇人嘅時候再影俾大家睇下。溫馨提示：帶唔夠暖包嘅朋友，燒克庭園斜對面有暖包賣啊！橫掂都出咗嚟啦，睇埋中央大街嘅夜景先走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入口啦，哇，真係幾靚喎！成條街都好西式啊，同埋我覺得夜晚開晒燈呢係超靚啦。真係東北嘅3個地方裏邊，呢度呢係真係最多打卡位嘅。例如呢個經典位啦，超多人影相啊！呢度仲有煙通麵包賣啊，可惜太大個啦，我食唔晒啊，所以冇買到啊。你睇下幾靚，我都係借人哋嘅嚟影下相㗎咋。行下先發現，原來呢度好多檔都賣煙通麵包啊！呢檔呢，呢個 size 就細啲，啱晒我啊！等我都買個試下先。哇，好開心啊！開頭以為食唔到啊。做的煙通大的小的。我呢個細嘅煙通麵包25蚊咋，同大嗰啲爭成倍價錢啊！牙齒要壞啦！哇，好凍啊！雖然呢啲煙通麵包係幾好食，不過佢主要唔係用嚟食噶，而係用嚟打卡噶。嗱，住中央大街有個好處就係好似而家咁，喺燒克庭園門口等佢開門都好方便啊！為咗影一個冇人嘅景俾大家睇，哇！佢一開門我就即刻衝出去，哇！幾正！冇人嘅時候，呢個梅金燒克庭園呢係麵包石嘅起始點嚟㗎。俄國工程師蕭克呢，因為受俄式麵包嘅啟發，設計出上窄下闊嘅麵包石，而且完成最早鋪設嘅實驗，就係呢度開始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由呢條麵包石嘅路開始，直接向松花江出發。雖然日頭嘅中央大街冇夜晚咁靚，但係行喺啲麵包石上面，望住啲特色建築同埋裝飾啊，真係好有 feel 啊！行下，我發覺中央大街上面都幾多 shops 賣啲保暖用品，但係價錢呢一啲都唔平啊。不過由於今日要趕住去松花江啊，所以下集先話俾大家知邊度買嘢平啲啦。行返出中央大街，我發現呢度一間叫做朱古力博物館嘅嘢喎。我呢啲全部都係朱古力整出嚟喎，好大陣嗰啲朱古力味啊！連呢個大雪人呢都係白朱古力整噶。落去睇下，仲有啲咩睇先？哇！呢度仲有好多其他嘢喎，哇！全部都係朱古力嚟嘅，好搞笑啊！喂，仲有個朱古力整嘅聖索菲亞大教堂啊，有得賣噶。其實所謂嘅朱古力博物館呢，都係間商店嚟嘅啫。不過我試過味都幾好食嘅，買我就冇買啦。大家有興趣嘅就嚟行下啦。出返嚟中央大街，繼續向前行啊！
前面行到盡頭呢，就係防洪紀念塔啦，不過要過個隧道先。防洪紀念塔好明顯為戰勝咗洪水而起㗎啦，不過我又冇乜心情睇呢度，因為我主要係想去松花江啊，所以係咁意打個卡就即刻飆去前少少嘅松花江度睇啦。咦，呢度好似整緊啲冰雪遊樂場咁嘅嘢咁嘅，唉，可惜我就快走啦，玩唔到喎。喂，呢度似乎係個冰滑梯喎，如果玩唔到冰雪大世界嗰個，玩呢個都過癮喎。咦，前面有條橋喎，應該就係嗰條網紅橋啊，行過去睇下先。咦，原來呢度可以落去噶，等我都落去睇下先。哇，終於落到嚟啦！我而家喺松花江上邊啊，好勁啊！你望下條樓梯，其實封咗噶，我哋夾硬擒入嚟嘅咋。哇 ，so crazy！ 哇！我曾經想去貝加爾湖睇呢啲冰啊，估唔到喺呢度睇到啊，真係勁開心啊！你哋睇下啲冰層幾厚。河上面行啊，不過要慢咯。哇，竟然仲睇到冰層入邊啲泡泡啊，好開心啊！各位，我忍唔住要爆啦！由於我喺網上面見到人哋影到啲藍冰好靚啊，所以我就嚟到太陽島啦。因為呢度有個地方叫做鑽石海啊。由於影鑽石海最靚嘅時段呢，就係黃昏嘅時間，所以呢，我出到閘口之後，個太陽都差唔多開始落山噶啦。現在有啊？我看到好像沒有，他說走近一點就看到。位置啱噶咯，喺呢度喎，但係點解冇人嘅？喂，落到嚟一嚿冰都冇，點解嘅？係喎，咁辛苦行到嚟，竟然咩都冇。Epic fail。好在呢度風景都唔錯，幾大影翻幾張相先走啊，唔係就空手而回噶啦。唔去冰雪大世界嘅朋友呢，其實都可以嚟太陽島噶，呢度都有個樂園，有冰雕睇噶，入場費就梗係平好多啦。下集我哋就會去聖索菲亞大教堂噶啦，距離教堂5-6分鐘嘅步程呢，就有個商場，呢度買嘢啊比中央大街平一半啊！所以記得繼續留意，唔好錯過啦！拜拜。